大家今日嚟食一間海鮮嘅 buffet，咁咧係新開嘅，咁今日嚟就係試啦。咁咧我而家行去 Let's go。就環境方面都幾好啦，因為佢新開好啦。咁我哋睇下有咩食啦陣間。咁呢度就有好多嘅菜啦，跟住有呢啲嘅凍食啦、生果啦，仲有雪糕。跟住呢度就會有好多唔同嘅醬料啦，各式各樣都有嘅，勁多。跟住呢度就係甜品區啦。咁除咗有呢一啲之外呢，仲可以整雞蛋仔。咁呢度飲品嘅種類咧都比較多啦，仲有佢自製嘅一啲花茶等等啦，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嘅。跟住咧仲會有啲熱食啦，大家都可以試下噶。咁呢度嘅湯底都有好多種啦，我就揀咗鴛鴦鍋啦。跟住海鮮睇下幾豐盛，全部都係任食噶，仲有炸榴蓮做甜品添啊！趁就嚟聖誕節，快啲同屋企人去食啦！